另外咧，我想提一提，就剛才咧係阿林兆斌先生咧就提出咗一個好具體嘅問題嘅，局長就好似冇答到嘅，唔知可唔可以答一答？就係委任李君豪先生嘅呢類嘅委員嘅時候啊，特首有冇諮詢教育局嘅咧？局長係對。呢個係政府一貫嘅做法，就係咧個別嘅個案同埋政府內部嘅運作咧，我唔會喺呢度咧評論嘅。多謝。我其實頭先問咗兩個問題嘅，一個問題咧，不過就住你啱啱答呢個問題咧，就係我都唔係問個案，係即係嗱，一般嘅委任特首嘅委任嘅時候，有冇諮詢教育局咧？咁樣頭先我提咗咧，就係咧特首好多考慮嘅作為校監，但係政府內部嘅過程咧，我就唔方便喺呢度係呢個係溝通嘅。有冇諮詢教育局都係一個不能夠透露嘅政府內部過程啊？局長係。局長可唔可以諗一諗再答我呢個問題？我諗過點解咧，主席？因為咧，你講到呢個委任咧係好個人化嘅。我知佢唔係話，我唔係話拎你個批准或成，佢只係話咧。我頭先講咧，商量或者諮詢咁樣。政府委任，而特首同埋教育局局長咧，都係政府嘅一部分。葉議員，主席，嗱，特首進行委任啊，咁我哋只係問咧，佢有冇諮詢即係教育局嘅意見啫。咁我都唔係我諗葉議員嗱咁樣啦，局長公平起見咁樣咧，就唔好就個別事件，但即係講個程序啦，即係你就唔好就針對李君豪委任好、林達輝委任好啦，咁咧個別事件就係我覺得唔應該嘅。即係就如果你想問就如果特首作為校監想委任某一個人或者啲人去做某一間學校嘅校董成員，需唔需要或者有冇同局長或者你哋嘅部門有商量過，或者諮詢你嘅意見，聽聽你嘅意見呢？喺呢個我哋日常工作之中呢，亦都有唔少嘅人士呢，好熱心嘅人士呢，佢哋話建議自己希望幫手，亦都有啲情況之下呢，係有一啲嘅接觸，有啲需要嘅一啲嘅建議，呢林種種嘅溝通係有存在嘅。咁至於話我特別問一個人，特別有一個建議咁樣呢，呢個呢就唔喺呢一個咁嘅過程裏邊嘅。主席，即係當然，即係我諗有嘅，特首都聽意見嘅，一定有同局長傾下偈嘅。下一位何秀蘭再答我呢個問題。我諗過點解呢，主席？因為咧，你講到呢個委任咧係好個人化嘅。我知佢唔係話，我唔係話拎你個批准或成，佢只係話咧。我頭先講咧，商量或者諮詢咁樣。政府委任，而特首同埋教育局局長咧都係政府嘅一部分。葉議員，主席，呢個係政府一貫嘅做法，就係咧個別嘅個案同埋政府內部嘅運作咧，我唔會喺呢度咧評論嘅。多謝。我其實頭先問咗兩個問題嘅，一個問題咧，不過就住你啱啱答呢個問題咧，就係我都唔係問個案，係即係嗱，一般嘅委任特首嘅委任嘅時候，有冇諮詢教育局咧？咁樣頭先我提咗咧，就係咧。另外咧，我想提一提，就剛才咧係林兆斌先生咧就提出咗一個好具體嘅問題嘅，局長就好似冇答到嘅，唔知可唔可以答一答？就係委任李君豪先生嘅呢類嘅委員嘅時候啊，特首有冇諮詢教育局嘅咧？局長係對。嗱，特首進行委任啊，咁我哋只係問咧佢有冇諮詢即係教育局嘅意見啫。咁我都唔係我諗葉議員嗱咁樣啦，局長公平起見咁樣咧，就唔好就個別事件，但即係講個程序啦，即係你就唔好就針對李君豪委任好、林達輝委任好啦，咁咧個別事件就係我覺得特首好多考慮嘅作為校監，但係政府內部嘅過程咧，我就唔方便喺呢度係呢個係溝通嘅。有冇諮詢教育局都係一個不能夠透露嘅政府內部過程啊？局長係。局長可唔可以諗一諗，或者你哋嘅部門有商量過，或者諮詢你嘅意見，聽聽你嘅意見呢？喺呢個我哋日常工作之中呢，亦都有唔少嘅人士呢，好熱心嘅人士呢，佢哋話建議自己希望幫手，亦都有啲情況之下呢，係有一啲嘅接觸，有啲需要嘅一啲嘅建議。呢
林總嘅溝通係有存在嘅。咁至於話我特別為一個人特別有一個建議咁樣呢，呢個呢就唔喺呢一個咁嘅過程裏邊嘅。主席，即係當然即係我哋，我諗有嘅，特首都聽意見嘅，一定有同局長傾下偈嘅。下一位何秀蘭再答我呢個問題。唔係，我諗過點解呢，主席？因為呢，你講到呢個委任呢係好個人化，同埋教育局局長呢對政府嘅一部分。葉議員，主席，嗱，特首進行委任啊，咁我哋只係問咧佢有冇諮詢即係教育局嘅意見啫。咁我都唔係我諗葉議員嗱咁樣啦，局長公平起見咁樣咧，就唔好就個別事件，但即係講個程序啦，即係你就唔好就針對李君豪委任好、林達輝委任好啦，咁咧個別事件就係我覺得唔應該嘅。即係就如果你想問就如果特首作為校監想委任某一個人或者啲人去做某一間學校嘅校董成員，需唔需要或者有冇同局長諮詢教育局咧咁樣？頭先我提咗呢，就係呢，特首好多考慮嘅作為校監，但係政府內部嘅過程呢，我就唔方便喺呢度係呢個係溝通嘅。有冇諮詢教育局都係一個不能夠透露嘅政府內部過程啊？局長係。局長可唔可以諗一諗再答我呢個問題？唔係，我諗過點解呢，主席？因為呢，你講到呢個委任呢係好個人化嘅。我知佢唔係話，我唔係話拎你個批准或成，佢只係話咧，我頭先講呢，你商量或者諮詢咁樣。政府委任，而特首同另外咧，我想提一提，就剛才咧係林兆斌先生咧就提出咗一個好具體嘅問題嘅，局長就好似冇答到嘅，唔知可唔可以答一答？就係委任李君豪先生嘅呢類嘅委員嘅時候啊，特首有冇諮詢教育局嘅咧？局長係對。呢個係政府一貫嘅做法，就係呢個別嘅個案同埋政府內部嘅運作呢，我唔會喺呢度呢評論嘅。多謝。我其實頭先問咗兩個問題嘅，一個問題呢，不過就住你啱啱答呢個問題呢，就係我都唔係問個案，係即係嗱一般嘅委任，特首嘅委任嘅時候有冇？我知佢唔係話，我唔係話拎你個批准或成，佢只係話咧，我頭先講呢，商量或者諮詢咁樣。政府委任。而特首同埋教育局局長呢，對政府嘅一部分。葉議員，主席，呢個係政府一貫嘅做法，就係呢個別嘅個案同埋政府內部嘅運作呢，我唔會喺呢度呢評論嘅。多謝。我其實頭先問咗兩個問題嘅，一個問題呢，不過就住你啱啱答呢個問題呢，就係我都唔係問個案，係即係嗱一般嘅委任，特首嘅委任嘅時候有冇諮詢教育局呢？咁樣？頭先我提咗呢，就係呢。另外呢，我想提一提，就剛才呢係林